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會展中心站嘅皇庭廣場，就想帶大家去食呢個順德公廣東豬肚雞，仲會食埋呢個非遺臘腸煲仔飯。成個團購講緊都唔使200蚊。我哋嘅頻道訂閱嘅人數已經超過咗1000啦。為咗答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哋已經開咗我哋嘅 TG 頻道，可以俾更加多資訊大家，同埋聽到啲大家嘅意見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教大家點樣去先。如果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呢，我哋會乘搭1號線坐7個站去到呢個會展中心。如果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呢，就最近，只係乘搭2個站就可以去到會展中心。如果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28號線搭4個站去呢個大劇院，再轉乘1號線坐4個站去到呢個會展中心。深圳灣口岸過關嘅話，我哋要乘搭13號線去到後海，再轉乘11號線去到車公廟，再轉乘1號線去到呢個會展中心。如果想轉少啲車嘅話，亦都可以喺深圳灣口岸乘搭13號線去到深大，再轉乘1號線去到會展中心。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，記得俾份 like 啊！覺得有用嘅話咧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我哋有一條全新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啦！嚟到會展中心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揾呢個 C 出口。C 出口中心4路福華路南側西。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就會出入呢個皇庭廣場。呢個位置我哋一直向前行，行到呢個位置，我哋要向右轉，跟住繼續向前行。喺呢度呢，我哋就會行一條直線，就會去到呢個皇庭廣場嘅西門。去到西門前面右手邊有間兆記承傳嘅甜品都幾好食，有機會大家可以試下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就到達咗呢個皇庭廣場嘅西廣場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要行出去，然後轉左，跟住再直行，行多10零20米。好快，我哋就會到達呢個順德公廣東豬肚雞嘅正門入口㗎啦。喺接待處嘅旁邊會有啲餐牌，亦都有介紹一啲唔同嘅食品同埋湯底，仲有呢個土包翅。咁我哋呢，依家就帶大家入面參觀一下先。一行入去，其實仲有一個外圍嘅室外嘅地方可以坐。咁相信呢，夏天呢度呢，會相對起入面個廳呢會熱少少。入面呢個廳地方都唔細，都有10幾張台。我早到店員都喺度食緊嘢，因為知道晏啲就會好多人。呢度亦都會見到順德公曾經得到過嘅獎狀，大家有興趣呢可以研究下。望入去廚房入面，見到2個大鍋喺度熬製緊靚湯底，職員呢亦都好努力喺度準備緊食材。食火鍋最緊要就係配製翻一個靈魂醬汁。呢度嘅配料睇落去都應有盡有，亦都非常之新鮮同埋乾淨。每一張台都會俾多架車嚟放嘢食同埋碗碟，同埋一啲其他嘅用品。喺張台上面，我哋會見到有打卡、胡椒粉、紙巾同埋花生，餐具都非常之乾淨。台面上除咗電磁爐之外呢，仲會有一個大眾點評嘅二維碼同埋數碼點餐嘅二維碼。順德公豬肚雞數碼點餐，入到去我哋會見到我哋叫咗嘅嘢，跟住撳一撳下面嘅繼續加菜。廣東豬肚雞、黃金鍋巴煲仔飯。10大經典桌桌必點，歸到上身，有機新品，現開生蠔經典良吃，開胃小吃，匠心手作，
新鮮類、菌菇類、豆製品類、蔬菜類、其他主食、醃製飲品、增強文創、飲品類、啤酒類、餐配。聰明嘅消費者梗係會上美團同埋大眾點評度買返個團購優惠。咁我哋依家就睇下呢一個唔使200蚊嘅團購有啲咩食先。首先係經典椒鹽豬肚雞煲，個湯係中煲，有半隻雞同埋豬肚，材料望落去都非常之新鮮，非常之美味。跟住店員仲會同你倒晒落去，跟住吸返個蓋，記得唔使自己倒嘅。店員倒完落去之後，佢就會放低呢個漏斗，漏晒咧就食得噶啦。一打開個蓋，已經香氣撲鼻，撈上嚟啲雞，時間啱啱好，豬肚亦都好好味，可以選擇魚皮餃、豬肚丸或者午餐肉。手工柴火黑豆腐，豆腐有灰有滑。後面呢個係有機娃娃菜，後面呢個係非遺臘味煲仔飯，缸飯非常之大，店員咧會嚟咧幫你咧將嗰個飯咧撈埋去㗎，哇！真係咧非常之香，係好大煲嘅，不起上嚟咧相信咧都有成4-5碗㗎。佢係咁撈下撈嚟撈去咧，都撈咗成分鐘啦，都係非常之有心機嘅。除咗臘腸同埋臘肉之外咧，仲會有芋頭喺入面。當然咧，仲見到條少量嘅菜心。咁呢一碗好大嚿飯焦嘅煲仔飯咧，就完成咗啦，味道非常之好。食完之後，大家仲有冇位都好啦，記得喺大眾點評裏邊撳收藏同埋打卡，再俾1分錢就可以買翻碗美味嘅甜品嚟食噶啦。哇，真係好飽，好好食啊！我哋咧最後都係食剩咗隻雞腳。最後我哋提供埋個實體餐牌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咁今日咧我哋又介紹住咁多先啦，有興趣嘅話嚟試下啦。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咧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。覺得有用嘅話咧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全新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啦。拜拜。